Hello，第13集嘅 table 都係 table。我哋今次玩咩呢？我哋今次玩 crossband。crossband 係乜嘢？我哋就係講話上一集我哋講到我哋話，如果係將兩格嘅嘢合併埋一齊，咁點做？好似 Excel 咁樣係咪？咁我哋事不宜遲啊，依家試俾你睇，即係講多無謂啦，係咪先？咁即係呢，我哋就加多個 TR 咁樣嘅。咁我打嘅時候，你又係可以飛嘅，立咩都會睇到啊嘛，因為你可以抄翻啲曲。咁譬如我依家話 TR 啊，跟住入面我有個 TH 啊，但係呢度冇飛咁快住啊，即係哎呀講咗之後，希望你飛翻轉頭。咁TH，咁我打 crossband 呢一度，我打2咁樣啦。咁我打翻 TH 啦，咁我譬如話怪人啦，入面係咪？跟住啦，我 TR 下面我就開始都係繼續做翻，我哋唔好做3個咁多，玩2個算。譬如係樣打中文啊，真係打中文真係好難打，我覺得太慢啦，打得有老鼠嘅人啦，咁就或者係大聲公啦，繼續為咗保證我打嘅嘢啱，我要睇一睇先。OK， 依家唔需要理住。咁你會睇到我哋繼續整2個啦。咁話其實都做錯咗嘅，我應該係擺下面，我係想做嘅。睇下類型啦，其實真係可以飛啊，可以唔使理我啦呢度。有得我打類型啦，跟住話描述啦，即係繼續。咁我為咗，因為點解唔一早打定呢？即係為咗喺即場做俾你睇，你會跟住我揼呢，你都可能會特別 code 會比較容易理解啲。好啦，OK，咁我嚟試一試，你會見到我做咗啲咩呢？同樣我哋首先要拆解呢個 table 嘅時候，我哋首先睇翻最外面啦，我哋個 table 啦，border 1啦，然之後我哋有3對 TR， 4對 TR， 咁我哋有4行啦，4個 row。然之後呢，第一個 row 入面我哋有個 TH header 嚟嘅，你見到粗體咗啦。但係你見到 crossband 呢兩樣嘢，我哋今日教嘅仲要 crossband column span column， 就係講緊我哋將呢2個 column 融合埋一齊。你見到佢係擺咗2格嘅，咁個怪人啦。咁然之後啦 TH 啦，又係用翻我哋之前學嘅嘢啦 TD 啊嗰啲咁嘅嘢，你會見到即係可以做到呢一個 crossband 嘅效果嘅。咁你話打直嘅 row span 呢，我相信都有嘅，但係喺呢一集我都唔講啦。如果你真係要知 row span 嘅呢，我相信喺 W3 School 我哋都會有嘅。你其實 Google 都係萬能嘅，真係。你 row span 你會睇下 W3 School 啦，佢亦都會有一啲見到啦，係啦，真係 row span，有啲係 row column span 就係將每一個 column 去融合，佢 row span 就係上下咁樣啦。咁其實都係大同嘅小異嘅嘢嚟嘅啫。咁你亦都可以參考呢個網站啦，幾好嘅 W3 Schools。咁呢一集到呢個位為止啦。咁下集見，係咁先，記住 subscribe 同埋 like，拜拜。